大家好，咁咧今日啦就嗰個呢個地面好似咁熟口面咧，咁其實呢個係我個 friend 屋企嚟嘅，咁佢而家就喺出面就玩緊，即係佢間屋企啦，即係我去咗佢屋企度拍呢段 video 嘅，係啦，咁佢就喺客廳度玩緊啦，因為我要拍片，所以佢就出咗去先啦。咁其實今日咧就想拍呢個日本食玩嘅呢個。香蕉嘅食玩啦，咁係15蚊嘅，係啦，都叫抵嘅，因為好似好好玩就咁樣嘅，係啦，咁我而家咧就俾大家睇下點樣玩呢個食玩啦，哇，好香咯，一開係聞到勁大陣香味，咦，個感覺，首先啦有一包好軟嘅朱古力嘅醬啦，跟住就有一包呢啲嘅糖啦，跟住仲有一支牙籤，跟住就有啲嘅香蕉嘅軟糖，同埋有兩個格仔嘅。咁呢，據我所知，即係我睇 R Cherry Pie 啲影片都係咁擠落去，跟住擠落去先嘅。咁我就跟住佢嗰即係嗰個 step 去做啦，係啦，好 soft 喎啲 cream，係啊，我擺喺正中間。咁就整乾淨啲啦，真係好大陣味咯，個朱古力，唔係嗰隻個香蕉，搞掂，有啲苦，係啊，我稍為整一整啲朱古力先，整個稍為平淡。硬糖嚟嘅原來，我係軟糖嚟嘅添，跟住就倒呢包啦，碎糖，咁其實雖然話呢個係我個 friend 屋企咧，我都好驚整污糟嗰啲地下嘅，因為話晒都唔係自己屋企啊嘛，垃圾去咗邊呢？咁呢而家就咩啦？就篤一條香蕉入去啦，好多粉啊！咦，咁講唔舒服。我用力篤，有啲困難添，俾我篤到變形啊條香蕉。都七七八八啦，咁而家呢，就點一啲嘅朱古力醬啦，就咁樣點咗啦。咁呢，因為某啲原因啦，所以我就燉一燉佢，就俾啲朱古力自然垂落去啦。因為我睇過阿 Jalen Chan 啊，好似咁讀啦，希望冇讀錯你個名啦。就拎個匙羹嘅，不過就唔記得準備匙羹啦，就比較順其自然咁燉佢落去啦。途中我燉到好多粉出嚟嘅，係啦，咦，好自然咁流咗落嚟，係啦，跟住呢，就要整啲呢個啦，係啦，就咁樣啦，咁樣嘅，好核突啦，當然咁我就食啦。
咁咧，其實咧食到啲咩味？感覺有朱古力味啦，首先，跟住咧呢個又唔知咩味啦，跟住呢個咧就唔係香蕉味嚟嘅，就第二隻味啦，但唔係香蕉味，有啲怪個感覺。其實呢個好細嘅啫，好似隻手咁，跟住支糖好似啲牙籤咁樣嘅啫，好細啦，當然，咁樣我大家中意呢個教學啦，幾無聊下，咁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